喂 ，Kenneth，係幾個月冇見啊！春天到，我着翻對波鞋啦。係喎。嗱，我而家呢架車咧就部車好靚喎，今日。表面上好靚仔啊，但係咧有個問題啊，即係想請教下你啊。嗱，我開門俾你睇啦。嗱，裏邊咧唔知點解好多呢啲嘢喺度啊。呢啲叫溶雪鹽。係啊。過咗冬天一定有嘅。但係咧佢多到咁喎，你睇下。係啊。我咧就嘗試吸塵啊、抹啊、攞刷擦啊，都搞唔掂啊。正常啊，因為平時冬天係會灑鹽啊嘛，咁你咪將平時上車嘅時間將嗰啲鹽分帶咗上嚟。喂，我想問下咧，其實呢啲鹽咧就咁留喺架車度有冇問題嘅咧？一定有問題嘅，因為始終而家你見佢嗰啲鹽分咧食咗落去個地氈嗰度咧，都已經入晒纖維。咁如果我繼續留佢喺度，又會腐蝕咗我架車啦。會啊。哦，咁樣，咁即係要交俾你。因為你啲車係鐵做噶嘛，咁你下邊一定係會腐蝕啦。係。腐蝕你諗下，第時個效果唔好。嗯。resell 又唔得，係咪？人哋 resell 嚟。係啊。你 lease 部車又會問翻你攞清潔費。咁又係。我哋要用一啲有一啲專業嘅機器啦，工業級嘅機器啦，同埋一個嘅好濃烈嘅藥水，係一個溫和 pH 值係中性嘅藥水去做一個清潔嘅。即係話我喺屋企一定自己搞唔掂嘅嘢嚟㗎啦。但係咧，我見咧隔離屋啊，佢嗰個人 service 好好喎，佢咧將架車擺喺個 driveway 度，跟住佢就上門同佢做喎。咁點解你又唔咁樣做啫？如果你上門做汽車美容咧，唔係唔得嘅，不過咧。屋主有個 risk 咧，就會俾政府去控告啦，一個5000蚊嘅一個罰款啦，同埋係啊係 ，which 係一個好大嘅數字嚟㗎。5000蚊喎。係啊係啊，食幾多？我諗食好多龍蝦都得。係啊。大龍蝦添喎，仲要。其實因為我哋始終係一間 Google Verify 嘅 business 咧，喺 Stouffville 同埋 Aurora 嚟講咧，係得到 Google 嘅專業嘅認證，就唔係普通上門嘅公司啦。咁所以我哋係一個合規嘅公司，合規嘅汽車美容店。即係信心同埋質量嘅保證。係啊，呢個係絕對好難先得到嘅 award 嚟㗎。講到而家咧，即係好實際啦。咁呢架車咁嘅樣交俾你，咁你收咩價錢先？一般我哋一見到你咁樣咧，就250蚊起跳㗎啦。哇！但係如果師奶仔介紹，有冇少少優惠啊？有啊，一定有 discount。係咁一般嗱，如果我經師奶仔介紹咧，我哋就有30個名額嘅，一律200蚊。頭30位，咁咧就可以200蚊可以洗咗架車嘅內籠，去晒啲鹽佢啦。冇錯啦，係啦。喂，早晨早晨啊！哇，我瞓醒一覺，尋日咧就擺低咗架車俾你，而家翻嚟攞車啦。係啊，我睇下架車。期待你翻嚟攞，因為係啊，咪住，你有冇攞咗第二架車嚟？呢架係咪我架車啊？記錄中得你呢部車度嘅啫。但係佢哇立令嘅，點解？因為我哋用咗 coating 洗車。你唔係話洗內籠咩？唉，點解出邊客戶同埋送埋俾你都一樣？正啊！我睇下入邊先，哇！新車一樣嘅感覺啊！係啊！哇！我好耐冇見過佢呢個樣啊！因為用咗好多功夫去做㗎。係，哇！我話俾你聽啊，尋日咧擺低俾你嘅時候，呢度咪全部都白色嘅。係啊。跟住我好耐冇見過 Sienna 呢個字啊。係。係，佢終於出現翻啊！係。哇！我有一種攞新車嘅感覺啊！哇！你睇呢度我真係好耐唔敢掂佢噶啦，而家我夠膽掂佢。呢度真係好難做，因為佢太凹凸。係啊，哇！究竟你對佢做過啲咩嚟㗎？咁樣嘅？首先咧，就因為太過犀利啊，嗰個受污程度，咁啊，所以咧我哋用咗好多嘅時間啦，去將啲鹽慢慢褪出嚟啦。即係如果你太暴力咧，就會將嗰啲地氈啊就會整爛㗎啦。咁我哋就溫和啲嘅方法啦，咁啊用啲 steamer 啦，咁慢慢蒸，要俾啲時間佢慢慢唞，鬆軟翻啦，慢慢吸翻佢出嚟。咁啊因為做咗好多浸啊，所以我諗都做咗6浸左右啦，因為比較厚啲嘅。因為琴日你攞出嚟嗰粒係加拿大版嘅喜馬拉雅山鹽。係，喂，想問啊，嗱，而家咁乾淨啦，嗱，我以前咧喺屋企吸塵咧，吸完之後嗰桶水咧都好污糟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做完之後個樣係點㗎？你真係想睇啊？係啊 ，show 俾我睇下。你唔好驚喎。好，我鎮定啲先，而家深呼吸。哇！
哇，坑渠咁樣嘅，即係你諗下，日日你真係坐喺個坑渠上邊，你有咩感受？好恐怖啊！哇，好彩真係洗一洗咋，尤其是如果話屋企咧有小朋友嘅咧，就更加要即係諗一諗，清理下架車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同埋咧，好似我呢啲咧成日都鼻敏感啊，或者皮膚容易敏感，我諗洗咗之後咧都會好好多啊！會啊，因為 suppose 咧，如果你做咗一個清潔咧，衞生咗啦，即係第二樣嘢美觀咗啦，第三樣你自己坐落去又更加舒服。係啊，小朋友又更加你唔使驚佢會有病菌侵擾，係咪？重點嚟啦，嗱。講多次俾大家聽啊！嗱，我知道咧喺出邊洗咧，如果街客啊揾你做咧係250蚊，起碼你應承咗我俾30個 quota 我嘅，30個 quota 入邊你係可以做到咩價錢啊？統一200，只要係經師奶仔介紹就統一200。哇，正啊！嗱咁樣大家咧如果咧真係有興趣的話，要快啲打電話俾阿 Kenneth，同埋咧係要俾 deposit。嗱，俾 deposit，我做個決定啦，好，俾100蚊，一半啦，好冇啊？好合理，好合理。咁咧壓咗個位先，咁啊嗰30個 quota 好快爆噶喎，快啲打電話嚟啦！